嗨，各位朋友，我係谷爆哥，歡迎你嚟到我生之貓網站 Send Gmail website。好啦，呢一課呢係講到呢係第8區啊嚇。第8區呢係咩呢？第8區係幫助解答區。咁呢，佢就喺你嘅網頁，你見到個網頁嘅左手邊啊，有個水泡幫你嘅啊，驚你游下水啦，就要嗌救命啊！咁其實咧就最主要咧係幫助大家咧係睇我呢個網站嗰陣時咧有咩困難啊，唔明點運作啊，或者係你覺得 Gmail 有啲咩嘢需要我解答嘅，咁呢度都可以幫到你嘅。咁除咗係我個人會幫你之外咧，其實咧我哋有群組嘅，咁啊大家走嚟呢個幫助區睇睇啦。喺呢個幫助區咧，會慢慢加入咗嘅，仲即係會大啲嘅嚇。好啦，大家見到個畫面啊，咁呢度咧我會有解答嚇，你會會有個視頻咧俾大家睇啊，或者個短片俾大家睇咧係呢個區域咧有啲乜嘢可以幫到你嘅。咁第一個咧就係呢個網站區域嘅分佈地圖。如果我將個手仔擠上去咧，你等一陣啊嚇，咁咧就會彈出呢一個網站嘅區域分佈啊，咁你就知道每一區係做乜嘢，每一區係嘅作用係乜嘢，大致嘅作用係乜嘢。咁當然我每一區都會有個短片或者視頻去幫大家解釋嘅。好啦，第二個咧就叫做網頁樹狀分佈圖。咁其實咧就係我呢一個網站嘅網站地圖。你點擊佢嘅話咧，佢咧就會出現咗一個畫面咧。其實咧就係我所有嘅分頁啊，裏邊嘅標題啊喺度嘅，裏邊嘅分頁嘅標題喺度嘅。你再點擊一下咧，佢就即係我所有嘅頁啊，分頁裏邊咧，好似棵樹咁結構啊，一路跟咁一路落去。俾大家睇清楚整個網頁嘅結構係乜嘢。好啦，最後咧嗰個咧就係我最能夠幫到你嘅嚇，谷爆歌網上論壇。谷爆歌網上論壇咧，最主要咧就係我呢個群組裏邊，除咗我之外咧，就有其他參加呢個群組嘅成員咧，或者都會幫到你嘅啊，因為我未必時時都喺度嘅。當然你可以出 email 幫問我問題啦，或者係咧用呢個 Google Talk 啊問我問題啦。咁啊 Google Talk 咧，我諗咧你要喺呢一個聊天 T 嗰度咧你睇下你就知道點用㗎啦。咁你可以喺經過呢個Gmail 咧同我咧即時喺網上溝通嘅。好啦，多謝大家收聽收睇。